subscribe 咗嘅多謝 subscribe， 未 subscribe 嘅唔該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我嘅 channel， 唔該，多謝晒。做乜事又講麵包鞋呢？因為今次呢對鞋出事啦！話說之前我介紹過呢一對 Hoka Crossover Marni 嘅麵包鞋，咁呢對鞋呢，我亦都喺條片嗰度着咗上腳嘅。如果大家唔係好知道我講乜嘢呢，麻煩大家稍移玉步過一過去睇下我呢條片嘅。咁呢對鞋呢，其實呢，當時試呢都覺得佢有啲緊㗎啦，因為呢，佢個鞋身比較厚啊，佢個鞋窿呢裏邊就比較細。咁我覺得最好就係大半個至1號碼啦。但係我再踩多2踩之後，發覺唔係噃，應該要再大啲，所以最後係決定大翻1至毫半，甚至2個碼嘅 size 先啱大家，視乎你個腳嘅厚薄。所以上次我喺個節目裏邊咧都寫低咗大1至半號，唔係半至1號，同我畫咗佢咧係大1至到毫半，甚至係2號。咁於是乎我咪走去換啦。online 買應該 online 換 ，online 時 online 了。咁我就嘗試搏一搏懵啦，去門市換下得唔得呢？咁於是我咪帶埋對鞋去 Marni 嗰度試下啦。佢哋個 service 非常之好，佢哋好努力去幫我揾呢對鞋，但係咧佢發覺完全冇晒。咁我就覺得冇晒都唔奇啊，對鞋其實都算係 hit 嘅。不過佢哋講咗仲有一個好大嘅原因，就係話咧。原來咧呢對鞋真係細咗好多，於是乎女士們走去換男士鞋，男士們去換巨人鞋，咁剩翻啲好細嘅碼咧就冇人要，好大嘅碼咧就冇晒。我而家呢一對鞋香港係完全冇，於是乎佢提我。你喺 online 嗰度做，我亦都可以幫你揾，咁佢哋好努力幫我揾咗幾日，而我亦都即刻喺 online 嗰度咧申請換呢一對鞋。記住換呢對鞋嘅時候，同換其他個 online 嘢嘅一樣啦，係需要佢個貨品本身咧係完好無缺可以再出售嘅樣子先至可以換㗎。online 換嘅時候最緊要你要有2樣嘢要準備 invoice 同埋最重要嘅就係嗰個 return 嘅 tag， 嗰個 tag 咧係可以免費將對鞋拎翻去意大利嗰邊換嘅。咁 Marni 咧收到我對鞋咧，其實都做得好快。歐洲人做嘢，大家都知道個速度噶啦。但係今次嚟講相當快，啱啱橫跨咗個復活節幾日之內啦，佢已經幫我搞掂咗，證實我對鞋可以換，同埋 send 緊對啱 size 嘅鞋俾我啦。所以係好快收翻呢對鞋。呢對鞋咧最初咧係買翻自己一向 size 9號半，唔啱着，我結果咧係買咗10號半。其實對於厚啲腳嘅人嚟講咧，11號可能更加好噶。雖然你話呢對鞋會唔會好焗腳呢？焗焗地啦，呢對鞋咁論盡係咪唔好呢？其實 fashion 嘅嘢睇你點睇啦。我依然都係好推薦呢對鞋嘅 Hoka Crossover Marni 麵包鞋，依然值得推介。好，講到呢度先，拜。